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 啊。我身邊好多朋友一直都問我點樣做冥想啊？有啲咩好處啊？仲有成日點解冥想都係喺度諗嘢，喺度諗嘢。今日我就會分享我嘅經驗啦，同埋一啲簡單嘅技巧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。冥想有咩好處？我就簡單地分咗三個點啦。呢個係最基本嘅，我覺得真係最好處嘅。第一個就係壓力同埋焦慮。你只係用幾分鐘時間，5分鐘、10分鐘，你就知道佢嘅效果，你真係個人會舒服咗好多嘅。咁第二個就係你嘅情緒啦。你唔會突然間，即係你長期咁訓練冥想嘅時候，練習冥想嘅時候，你就覺得，你個人 calm 咗好多，平靜好多。你唔會突然間會發脾氣啊，同埋好急嘅。同埋研究指出咧，好多嘅病咧都係情緒方面嘅，情緒方面引發嘅。咁就係冥想咧，真係可以幫到好多人，就係呢個攞到喺幫佢嘅病情會好好多啦。之後第三個咧就係呢個，我覺得係幫助你思維嘅。你諗嘢會清晰好多啦，你唔會成日諗東諗西啊，即係你知道嗰樣嘢就係你唔會諗嘢太複雜，即係你知道你想要啲咩，你就會好清晰地。呢個就真係喺冥想中呢三樣嘢，我就覺得啱啱開始嘅時候真係幫我好多嘅，呢個好明顯嘅幫助。咁我就而家開始教大家做一個簡單嘅冥想啦。首先最好揾個實嘅地方，即係梳化都可以，但係最好你都要硬翻少少嘅。如果唔係，到時你坐得耐咧，腰骨就會喐啊，嗰啲嘢就唔係咁好啦。我就會揀地下，跟住加個瑜伽墊或者一個 cushion 都好，你就會比較舒服啲。你可以開始就係盤腿坐。或者如果你哋筋骨夠好嘅，就可以做蓮花座。咁但係開頭嘅時候咧，做盤腿坐或者半蓮花座，跟住蓮花座都可以嘅。手印做接收手印，就係手掌向上，手指合埋嘅，呢個叫 Pati Mudra。之後就係線直條腰。線直條腰嘅時候咧，大家記住，線直條腰嘅時候唔好咬去後面，或者唔好向前或者向後。你哋要個感覺就好似有個勾或者有啲嘢執住你個頭髮咁樣。等你個脊椎嗰度咧，所有嘅穴位啊或者脈輪都係要直嘅。你就唔好太多，你就咬後面，咁你個條線就唔直啦。咁你就要就好似有嘢勾住咁啫。跟住你冥想嘅時候咧，你都要間唔中，你開頭嘅時候咧，你都要 check 翻自己，你個身體有冇向前啊、向後啊。因為我見過有啲人冥想嘅時候一定都會向前嘅，因為你個腰個力咧唔夠啊，所以你就會一路咁向前，或者一路咁向後。咁但係呢個要慢慢練翻嚟嘅，呢個就咁你先開頭記住 keep 翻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察覺到你自己已經係向前啦，咁你就慢慢移翻後。咁頭都係唔可以向後或者耷低，都係直線咁樣望前面。最重要你就每次提翻自己，你呢度就好似有嘢勾住你個頭咁樣，或者你個頭髮。咁之後就係呼吸啦。呼吸嘅時候咧，冥想嘅呼吸就係慢嘅，同埋另外一個就係腹式呼吸法。你吸氣嘅時候個肚脹，呼氣嘅時候肚縮。開頭嘅時候你都試下吸氣、呼氣、吸氣、呼氣。呢個就係腹式呼吸法啦。咁之後就係你嘅呼吸啦。
呼吸咧就係要慢嘅。開頭嘅時候可以4秒吸4秒呼啦。而家我哋慢慢做一次啦。吸，呼，吸，呼，吸，呼，吸，呼。呢個就係佢個慢呼吸啦。基本咧，我自己都係用個鼻呼吸嘅。有啲人就用個口呼翻，有啲人用個鼻吸口呼，但係我就習慣都係用鼻吸同鼻呼嘅。咁可能你如果鼻塞啊嗰啲，到時候我或者下一個視頻或者再教大家點樣通翻你個鼻啊。呢個就係我練咗咁多年嘅冥想一啲少少嘅技巧啦，呢個基本嘅冥想。如果有大家有啲乜問題，可以喺下面留言，同埋 follow 我，再撳一個小鈴鐘。Thank you 晒你哋。南無喜馬拉雅。